堅如磐石，擲地有聲，石破天驚。主持鄭宇碩、曹家超。好，翻到嚟有一個禮拜嘅6月17號嘅石破天驚啦，教授。係。咁啊，今個禮拜咧，咁就其實都係啦，七一倒數，而家得翻2個禮拜啦。咁你見到咧，就真係suppose 咧，你見到梁振英同埋林鄭月娥咧，都應該有啲交接啊，啲嘢就應該咧係慢慢去即係叫融合啊咁樣嘅，其實就。咁但係你見到就係話呢半年以嚟係嘛，即係特首選舉以嚟。哇！真係你見到佢哋嗰啲不咬完嘅情況啊，真係好多㗎喎。一開始就係嗰個 TSA 嗰個即係政策嘅問題啦，跟住就係呢個港獨嘅問題啦。咁最主要嘅問題咧，就係今日我哋想講講呢個港獨嘅問題。咁就係咧，其實上個禮拜六啦，咁啊林鄭月娥咧就接受咗呢一個前呢一個立法會主席曾鈺成嘅訪問，咁佢就話啦，即係講到港獨嘅問題嘅時候咧，咁佢就話啦，呢一個港獨嘅問題咧，都仲未成為一個思潮，係嘛？雖然佢哋唔知佢哋即係主張嗰呢啲咁嘅人啊，唔識佢哋啊，唔知佢哋究竟有啲咩居心啊，呢啲咁嘅嘢，咁但係佢就睇啦，咁就係其實佢唔覺得咧，即係其實有可能嘅，咁亦都唔會覺得會成為一股思潮咁樣樣。咁而最近啊，其實呢樣嘢咧，又有一個叫民意調查引證到嘅。係啊。咁就中大啦，咁啊做咗一個港獨嘅民調啦。咁就同舊年咧就好唔同啦。舊年咧，即係支持港獨嘅香港人咧，就去到17%喎。哇！後生仔係去到即係呢一個即係4成喎。即係佢哋話15到24歲，15到24歲呢個年齡段咧，去到4成。好誇張喎！即係等於就係話，喂，時間如果企喺港獨嗰邊咧，咁就大鑊啦，係嘛？咁即係有啲人就話天然獨啦，係咪？又講呢啲嘢啦。咁你見到而家今日咧，即係其實呢一個禮拜咧出咗爐嘅同一個叫做調查啦。咁啊令到人哋就有啲意外啦。就係支持港獨嘅人咧，一跌就跌到去11%，而年輕人嗰橛咧就去到10幾個 percent 啫，15% 嘅啫喎，即係從4成咧去到15嚇，即係15到24歲嘅年齡段。咁就跌成咁所以咧，即係林鄭月娥，咁你今時今日接受一個咁嘅訪問咧，其實佢都即係喺呢個民調出嚟之前啊，佢已經咁樣判斷咗咯。咁其實佢自己嘅講法咧，即係對於我哋一般香港人嚟講咧，似乎都有啲根據嘅，其實都係。係啊，嗱，你即係當然啦，我哋不斷咧係咁講嘅，就係話呢一類嘅所謂港獨啊、本土嘅思潮咧。其實都仲係一種青少年嘅一種反叛嘅心態。記得最初咧，當然係7、8年前左右啦，就開始有啲年青人咧喺示威遊行嘅隊伍咧，就揮舞舊時港英嘅龍獅旗。咁當然有一兩個個別嘅就真係過火演出啦，就走去解放軍營地嗰度點啦嚇。咁呢個真係好危險嘅，因為你即係衝入去解放軍營地咧，人哋開槍，你都真係冇得 A 㗎啦嚇。好啦，咁咧呢一種咁嘅不滿反叛逆嘅心態咧，係一路咁咧係發酵擴張，以至係提出有好多港獨嘅組織嘅成立啊，以至咧話係大學嘅學生會差唔多無一例外的都係所謂本土主義嘅贏咗個選舉啊咁但係我哋亦都同時見得到咧，就係呢啲所謂本土組織啊、港獨傾向嘅組織，基本上咧係冇任何嘅行動綱領嘅，冇時間表、冇路線圖、冇咩論述，基本上冇一個計劃話我哋點樣走可以成為咧使到香港成為一個獨立嘅政治實體，冇嘅。只不過係話我哋香港要獨立啊咁，係流於一種口號式嘅你可以話情緒嘅表達啦咁另外一方面咧，你會留意到咧，即係親中陣營咧，就為咗係支持呢種大力鎮壓嘅行動咧，就成日都話喂，即係你好似細路仔玩火，你要教訓佢啊咁。嗱咁我即係親中陣營啲人好中意咁嘅，即係佢有一個比喻咧，就係人人都用呢個比喻，人人都不斷講。咁我都想回應一個比喻，個比喻就係如果你喺一個
擺滿棉花嘅貨倉嗰度畫2-3支火柴咧，咁啊真係非常非常危險。但係如果你喺沙灘度畫下火柴咧，就毫無危險嘅喎。咁嘅情況就係香港你見到咧，一般普通市民真係對於港獨咧係無動於衷嘅，即係你去揾個普通嘅市民傾下。即係佢唔會覺得港獨係有咩前途啊，係可以實現啊咁，亦都對呢個口號咧冇乜嘢咧係反應。當然咁有好多人都係對現政府不滿，對北京對港政策不滿，但係冇咩人會話我要參加港獨運動啊，我要做乜嘢冇啊嘛。咁所以咧就你呢個所謂玩火嘅比喻咧係好唔恰當啊嘛。咁你喺沙灘畫幾支火柴有咩危險咧？因為冇反應啊嘛，而家啲人。咁所以你而家都當然咧親中陣營嘅人會咁講啦。嗱，好彩我哋猛搏佢咋咁你睇下而家咧嗰個支持港獨嘅情緒咧係降溫好多啦。咁但係同時我哋要問嘅咧就係一方面咧，從來普通香港市民咧係對此冇反應，一啲都冇係感冒嘅。咁其次咧就係喂，你雖然而家呢個所謂咧係支持港獨嗰種情緒喺後生仔都降溫，但係後生仔嘅不滿情緒咧就依然高漲喎。所以你唔好話我猛搏佢咧佢哋而家唔敢啦。好彩我搏佢咋咁呢個咧，我諗咧大家要講清楚。嗱就補充少少啦，咁就教授你講嗰個話，即係好彩我哋猛咁搏佢㗎。咁嗰個呢咁嘅講呢咁嘅説法咧，比較有代表性咧，就係琴日呢個張志剛就喺明報嗰度寫個篇文，就叫做道理不能不講，港獨就不能不批。咁佢入邊講啲咩咧？就係話咧雖然而家我哋嗰個叫做係支持港獨嘅人就少咗好多啦。咁佢亦都引述啦呢一個叫港獨嘅民調，咁樣係少咗好多嘅。咁但係咧，即係佢就話啦，好彩係因為我哋有做嘢咋，好彩我哋呢啲張志剛喺度領功，咁寫文章，係啦，攞咗唔少津貼，係啦，咁就話好彩我哋密集式咁樣攻擊咋即係如果唔係嘅話，咁你咪以為即係有得搞係嘛？咪搞得醒係嘛？咁佢其實中間佢再做一個講法比較實質啲嘅，就係話咧，即係如果你話講港獨，如果你唔講個過程，唔講個代價，即係佢用台灣嚟做比喻啊嘛，係嘛？即係等於就係話嗰陣時咧，你數翻呢個蔡英文，即係叫做係接任之前上任之前你講呢個馬英九年代嘅時候咧，其實係嗰個支持港獨嘅人咧嘅台灣人咧係不斷咁樣上升嘅。咁但係因為其實佢哋覺得即係都未感受到個代價咁樣。咁但係我相信張志剛佢講呢一番話咧，亦都代表到中央嘅一定嘅即係諗法個意志嘅，就係話，喂，咁正就係因為我俾你感受到個代價啦，係嘛？喺經濟上面，我俾你嘗到一啲苦果啦，係嘛？即係尤其係嗰個旅遊即係嗰個叫自由行咧。即係大量咁樣減少咗之後，你而家見到好多叫做係大陸嘅旅行，唔係即係台灣嘅旅行社即係叫苦連天嘅，係嘛？亦都話旅遊業係受到好大打擊。係啊，咁但係偏偏就係喺呢一啲藍營把持嘅一啲地區咧，似乎嗰啲受影響就比較少嘅。咁樣就等於真係分化咗，即係叫做台灣嘅藍綠營喎。即係我哋講翻個代價即係。最初鄧小平提出呢個所謂一國兩制嘅構思中共嘅宣傳機器有偉大嘅發明等等啦咁本來咧就話要垂範於台灣啊嘛咁你而家過咗好多年啦對台灣嘅對台政策亦都好多起落係咪？陳水扁時嘅打壓馬英九時嘅修好外交休兵優待台灣台灣嘅同台灣嘅經濟聯繫不斷地加強到而家蔡英文上台又開始打壓巴拿馬都改為承認中國咁，好有咁多變化，但你整體嚟講，台灣人咧對所謂一國兩制嘅認同支持咁咧係不斷的下降啊嘛，呢個係好清楚，以至近10年基本上咧，即使係北京對台嘅官員都唔敢提一國兩制，即係無謂啦，係嘛？好啦，你不斷變化咧，你亦都可以見得到咧，就係
台灣人基本上對於同北京咧進行政治談判咧，一啲興趣都冇啊嘛。啊，咁你兩邊傾下貿易，咁啊大家都覺得冇要嘅係咪？畢竟咧呢個係互利嘅。但係咧，即使馬英九啊，都唔敢掂呢個政治談判嘅話題啊嘛。你而家睇睇台灣嗱，你又講藍營啦洪秀柱嘅一中同表嘅立場，咁啊最受北京讚賞啦。咁你睇下佢即使喺國民黨裏邊選主席、黨主席都慘敗啊嘛即係唔好講其他啦佢自己藍營即係最藍最親北京立場嗰個，佢喺選黨主席都慘敗，冇市場啊！亦都冇觀眾冇聽眾即係其實即係等於根本上佢嗰套根本完全係唔受歡迎嘅。咁你記得即係佔領運動之後咧2014年我哋香港佔領運動之後咧，咁2014年底台灣就舉行咧係七級嘅地方選舉啦從呢個係鄉里鎮長一路去到呢個直轄市市長咁。咁你會見到咧嗰陣時就係民進黨大勝亦都提出一個口號喎，就係話今日香港，明日台灣。係啦。咁呢個好清楚啦。咁你而家喺香港嘅所作所為，嗰陣時就好笑啊！嗰陣時咧，香港就有啲人咧就喺網上面貼圖，就係話請搭住香港嘅屍體就然之後咧就係叫做咁請搭着香港嘅屍體就叫做係即係成功之類嗰啲咁嘅嘢啦。哇！講到咁露骨嘅，講到係。咁你咪就係咯，咁你人哋話今日香港，明日台灣，咁你亦都好清楚啦。咁所以咧，你話好彩我哋猛搏咋咁呢個後果如何咧？咁大家有見得到啦。一國兩制對台灣一啲吸引力都冇。今日即使咧台灣經濟好依賴大陸經濟，但冇人敢提咧，我哋呢啲係進行兩岸政治談判冇咁你而家香港你可以話大家係少談港獨啦。咁事實上，普羅市民根本係不嬲都冇咩點傾講港獨嘅。咁但係你年青一代嘅不滿依然高漲啊嘛，係咪？你唔係話我怕咗講港獨唔敢講港獨怕你拉就，於是大家就好順從喎？唔係喎，大家仍然係對你梁振英政府不滿啊嘛。事實上，張志剛所講，好彩我哋搏得好密集咁，其實就係最諷刺嘅就係你香港嘅有啲媒體係稱梁振英係港獨之父啊嘛。咁點解話你港獨之父啫？就係你使到市民兩極分化到咁樣，於是自然有啲後生仔走向極端啦。有你啲咁嘅政府、特區政府，有你啲咁嘅特首，自然就產生咧港獨嘅運動思潮啦。即係其實頭先教授你一開始講咧，就係其實你話後生仔嗰代咧，其實係以一種情緒或者一種鬥氣嘅心態去提出港獨咧，呢一個部分係比較多嘅，即係而唔係話即係係有一啲比較具體嘅綱領咁樣樣。但係雖然即係你話叫做即係曾經你話即係本土論，以至到港獨咧，即係其實。你話叫做係有一啲比較具體嘅著作，你最多你都係只能夠數到就係話兩樣嘢嘅啫。一個就係陳雲國師啦，係嘛？佢嗰個所謂叫做係城邦論啦，係嘛？一個咧就係叫做係港大嘅即係香港民族論啦咁樣樣。咁就正就係因為梁振英喺呢個立法會裏邊嗰個施政報告就攞住出嚟賣廣告，係嘛？幫佢大力宣傳，咁先至咧。即係你話防微杜漸喎，就偏偏就係因為你宣傳，佢先至得以發揚光大即係你見到林榮基嗰陣時都有擺喺佢自己書店賣嘅，仲要賣斷市添喎，大佬啊，真係咁究竟邊個喺度發揚緊港獨咧？係嘛？其實講真嗱，香港作為一個叫做多元嘅社會，多元即係或者有自由言論自由嘅社會，喂，你要接納一樣嘢，係任何嘅主義都會有人提出嚟噶嘛。係嘛？港獨都一定會有，咁但係即係你喺呢個即係講港獨之前，你又有城邦論，又有民族論，係嘛？呢啲嘢完全係冇引起社會裏邊任何嘅討論嘅，就偏偏就係因為其實講真啦，即係如果你講細嘅就係梁振英，大嘅你講到中共
係嘛？佢成日好警惕嗰個所謂分離主義啊、地方獨立啊，所以佢又好刻意咁樣打壓，即係你所謂即係大陸嘅所有地區咧，即係唔同嘅佢哋啲語言啊。喂，點解將呢個普通話普及化係嘛？即係哇喺廣州嗰度亦都要打壓廣東話，其實就係慎防佢自己種地方主義，令到佢哋自己有主體意識，繼而就會有獨立嘅意識啊嘛，係嘛？其實地區獨立係中央政府嘅心魔嚟嘅。呢個就當然咧係中國歷史上經常都有呢個大問題，因為我哋好大嚇，地方上嘅差異亦都比較大嚇。咁我哋讀中國歷史咁啊後漢已經有所謂呢啲周穆割據啊，咁啊唐朝亦都有藩鎮割據啊，各個節度使唔聽呢個中央政府話，清朝有東南互保八國聯軍打入北京話東南嗰啲省唔鬼睬中央政府，因為話保持距離唔關我事啊，大佬你唔好搞我啊咁咁呢個一定嘅問題，以至咧最明顯一樣嘢。大家去中國旅行都知道啦，中國幅員廣大，但係我哋一個時間嘅啫，即係北京嗰個時間咧，你去到新疆咁西邊咧，都係同樣嘅時間。咁當然咧，你令到新疆嗰啲人好唔方便，咁咪特別係冬天朝頭早起身啊，哇！即係你跟北京時間，你9點鐘開會翻工，佢其實應該咧就係大概係6、7點嘅啫，頂籠咁但係佢哋咪又亦都喺生活上調節。其實你係好戥嗰啲咧，即係叫做係住喺呢個新疆、西藏啊嗰啲邊境接壤嘅地方，係嘛？喂，如果佢哋成日兩邊走，哇，又走去尼泊爾，又翻嚟，喂，即係你成日會有兩個時間嘅喎，你一過咗個 border 就第二個時間㗎啦，其實就係。係啊，咁你睇下，即係我哋非常強調呢個大一統，因為嗰陣時當然啦，就係北京有播音啊，有咩收音機報告啊，大家都係統一。咁所以即係你對於呢一類嘅所謂思潮啊，你去引導佢，你去解釋，去疏導佢啊嘛，係嘛？即係正如梁振英自己都承認會有變調啊嘛。咁你就係啦，個變調點解會不斷咧係變成咧逆向咧，變成咧係中共所唔中意睇見嘅情況咧，咁你自己唔反思一下嘅咩？你只係話，我哋不斷鎮壓，不斷咧搏落去咧就好彩啦如果唔係更惡劣啦，咁你睇下台灣啦。其實最應該要反省嗰個，你就見得好清楚啦。其實最應該要反省咁嘅就係梁振英自己。喂，大佬啊，即係你而家嗰個民怨係去到史上最勁嘅時候。其實你都你甚至乎超越0371嗰個情況。0371正嗰陣時都尚且係因為係嗰個即係叫做係金融風暴係嘛，或者負資產，仲有沙士，哇！真係 perfect storm， 乜嘢都嚟。即係你見到嗰陣時0371唔係話淨係政治議題嘅，而民生議題起碼佔一半嘅。如果你講23條立法係嘛，即係究竟邊個拖垮佢？其實就係因為坦白講，其實好大情況、好大機會，其實都係因為董建華佢施政不力，係嘛？亦都太過無能，所以啲人咧，即係將所有怨氣擺喺佢身上，係佢無能啫。但係你啲梁振英唔同啊！你今時今日你攞到嗰個叫做係，你係寫個社會條件係百倍於好過嗰陣時嘅董建華時代。喂，你而家嗰個失業率去到3點幾個%，即係一個叫做全民就業咁樣樣。喂，但係點解？你喺個全民就業嘅情況，喂，冇人會即係，喂，你樓市亦都係咁升啦，係嘛？即係你講個財富效應亦都喺度啦。點解香港人會對你梁振英？你就嚟落台啦，大佬！你而家嗰個叫做係嗰個支持度都依然係唔合格嘅，去到4字頭嘅。喂，點解啲人會有港獨嘅思潮？點解啲人去懷緬即係叫殖民地時代？即係好簡單，有啲人即係尤其係嗰個叫做係嗰個叫陳佐洱啊。呢個左王陳佐洱成日都話噶嘛，香港係要去殖化啊嘛。喂，其實邊個喺度殖民緊香港啫？邊度用緊殖民地思維喺度管緊香港啫？偏偏就係呢班人。你其實咧，我哋不斷咧都指出，你從1997到2008咧，所有民意調查都反映到咧，就香港人對中國領導層嘅信任，香港人
對中華民族嘅認同咧係不斷提升嘅。係啊，嚇，以至咧當時嘅大公文匯報都有時引用下呢啲民調啦嚇。好啦，到2008咧嗰陣時係北京奧運咁達到一個高峰期啦，咁啊就逆轉啦。咁呢兩年咧呢幾年咧呢2-3年咧呢兩個趨向咧都跌得好慘。咁所以咧你自己反省一下，點解97到2008個形勢一路一片大好咧？咁嚇大家嘅認同係不斷提升咧咁。而2008之後係逆轉咧，呢幾年係跌得更慘咧。而正如你所講，呢幾年咧，即係我哋香港係好外向型嘅經濟啊，托賴喺金融風暴後，全球經濟即係都有少少緩慢嘅復甦。咁我哋嘅經濟亦都基本上平穩啦，唔太曳啊唔係話好好，亦都唔太曳，係平穩。咁而出現咧社會上咧係咁分化、咁高嘅不滿，咁你特區政府係應該諗下啊嘛。咁你當然我哋都知道，即係喺呢啲問題上，經常都會有北京領導層都可能有兩種稍稍唔同嘅睇法即係唔俾民主咧，香港咧就清楚㗎啦，就好有共識㗎啦。咁但係應該係比較係懷柔啲，亦話咧強硬啲個做法上。即係可能有啲唔同嘅諗法嘅，咁所以你咪見到有梁振英同埋呢個林鄭月娥相當唔同嘅調子啦咁就其實你睇翻佢，我哋講翻頭先嗰個叫做民調啦。咁其實嗰個民調嗱，你正而家去到即係回歸20週年啦。咁呢個亦都幾標誌性嘅。就而家佢就話啦，對一國兩制嘅評分係嘛？嗱喺佢叫做係10分為滿分啦，咁啊去到5.17分嘅，其實都叫高嘅，其實係因為14年雨傘運動以嚟啦，係叫做係上升咗嘅。咁但係哇，你如果問翻究竟即係如果你話同回歸之前去比較，究竟而家香港嘅狀況係如何啊？係好咗定壞咗啊？係有63%嘅人都覺得係壞咗嘅。咁點解會咁樣呢？其實講真啦，即係我哋成日咁講，我哋講經濟數據，有好多所謂嘅中央領導人啦，成日將呢樣嘢咧就自誇即係自吹自擂係嘛，喺度自誇。咁你去到講到即係我哋嗰個叫做係人均收入咁計啊，喂，你香港人即係喺98年嘅時候話97、98年嘅時候，香港嘅人均收入嗰個 GDP 嗰個係去到2萬幾嘅，而家係去到4萬幾，喂，叫做係升咗1倍喎。但係點解我哋即係叫做係人均地富有咗1倍嘅時候，點解而家香港嘅後生仔佢嗰個出嚟嗰個生活條件係衰咗咁多呢？喂，我哋要問啊，究竟香港發展係為邊個啊？係嘛？原來香港嘅發展最受益嗰個唔係我哋，係嘛？淨係某個階層嘅人，或者係即係淨係上一代嘅人。喂，呢一班人係好厭世，係會非常之憤世嫉俗嘅，甚至乎會覺得就係話我哋係俾呢一個社會係俾上一代即係叫離棄咗一個代嘅。喂，你諗下，即係我哋之前都講過啦，即係如果融合嘅話，即係你未來仲講融合啦，係嘛？你話大灣區融合又成啦，最受害係邊個？最受惠係邊個咧？最受惠嘅當然係可能即係嗰啲叫做係資本家係嘛？哇！你可以即係用到即係你呢個大陸裏邊最平價嘅一啲叫做係人力咁樣樣。咁但係啦，我哋之前你都講過啦，喺一個即係學歷投資完全唔同嘅情況底下，如果係同工同酬嘅話，邊一班人被埋沒咗呢？係咪？如果香港冇自己嘅獨特性嘅時候，喂，你諗下而家讀緊書嗰扎人，全部都係被遺忘一代嚟嘅喎。啱即係同呢個討論有關呢兩件事啦。第一件事就我哋個堅尼係數出咗嚟，我哋5年先做一次，所以要等好耐先有個堅尼係數。咁你見到一路跌到而家5點幾啊嘛，5點幾係一個好危險嘅信號。通常一般嚟講咧就話即係4點幾以後咧都唔係幾好咧，有啲咧就會覺得4以後都唔好，有啲就會客氣啲啦，就話4.5之後都唔好啦嚇。咁我哋而家去到5.3幾，真係真係陰公而且係過去一直跌啊嘛。咁當然你又行出嚟又話都唔係太曳啊，因為你要考慮到我哋人口老化咁。但係你唔好忘記喎，
我哋未考慮到、未計到個財富效應喎。係啊而家係講收入係喎啊。如果你講財富效應咧，我諗係差好遠喎。因為你而家大家都好清楚啦，今天的香港有樓冇樓係差好遠好遠啊嘛！你有層樓不斷增值，你冇樓你又遙遙無期，都唔知幾時先買到。即係你貧富懸殊都你算。淨係睇呢度都睇得好清楚係啦，如啦果貧富嘛。懸殊都算，你嗰個純粹係以收入去界定嘅。你未計但係財富啊嘛。但係如果你話貧窮嘅人，如果佢哋嗰個社會保障都有一定嘅即係保障嘅話，即係起碼覺得有少少尊嚴咧，咁都仲有啲。但係問題就係話，喂，我哋最近即係前日啫嘛發生單嘢，呢一個東區區議員即係揭發出嚟嘅公民黨嘅東區區議員，一個70幾歲嘅老人家賣紙皮賣1蚊啊，俾你食環署放蛇啊！喂，即係俾傳票你喎，大佬！喂，嗰個老婆婆，喂，即係要揾呢個呢個黎議員去求情啦，講啲乜嘢啊？就係話，哇，大佬，佢賣紙皮嗰架車都要借翻嚟㗎，都要賣俾，喂，你傳票罰我錢，我又要揞嗰5000幾蚊出嚟，幾千蚊出嚟，喂，大佬，你有冇即係你係咪對即係啲窮人咁唔寬容咧？你係咪去到咁咧？你對呢啲即係完全係冇任何嘅還擊之力嘅人，即係呢啲咁嘅弱者係咁即係咁冇人道、咁冷血。你唔係偶然捉到佢？係啊，你你放蛇啊！放蛇！喂，呢啲先真係離譜啊，係咪？即係你話，我捉小販捉咗20個，啱啱有個婆婆、老婆婆咁啊，諸如此類，殃及池魚啫。你唔係喎，你係蓄意去放蛇喎。係啊，但係點解你對象係咁喎？你真係但係點解你阿林鄭月娥喺你選特首嘅時候，你見到個乞衣個阿婆係嘛？你會俾5嚿水佢咧？嚇你唔揾啲食環嚟捉佢啦？係嘛？佢違反呢個逗留條例啦？哇！呢個完全係唔 make sense 啊嘛！呢個係咁你而家另外一間嘢咧，講起港獨咧，自然就係我哋會有一班係本土嘅立法會議員啊，黃之鋒地啊，就去台灣參加一個台灣國會關注香港民主連線嘅成立典禮。咁啊，當然立刻引起整個親中陣營狂批啦嚇。呢個簡而言之叫關港聯啦，呢個叫做係啊，我哋即係將佢即係簡稱做關港聯啦嚇。咁呢個關港聯咧，其實即係點樣去醖釀出嚟咧？其實早前就係即係上個禮拜啦，就其實發生咗單嘢，咁就俾人即係俾媒體就報咗出嚟，就係話有一個咧就參與就舊年年初一暴動。嗰位即係一位少女就叫李善儀，咁樣就係即係逃亡咗過去台灣，就尋求呢個政治庇護啦。咁即係正就係因為呢一單嘢爆咗出嚟之後，咁就亦都佢就曾經嘗試聯絡過時代力量嘅人，係嘛？咁就正就係因為呢單嘢咧，咁就時代力量啦，阿黃國昌即係佢哋啦，咁樣就揾即係香港嘅一啲自決派。咁就過去商量點樣去搞，點樣去處理呢一單嘢。咁而家去到今時今日啦，咁成檔嘢咧，呢個關港聯咧，就其實係哇，就等於係嘛，即係香港同埋台灣嘅一個嘅，即係叫做係點樣講啊？獨聯盟係啦，即係佢哋成日都話嚇你啲港獨台獨乜啊，唉，有時又講埋咩話藏獨啊、疆獨啊，都串連起嚟啦。兩岸獨立連線啊，即係呢個關港聯會唔會變咗兩岸獨立連線咧？咁樣好簡單講，第一就係呢啲人有冇犯法先？冇犯法喎。每一個人都有集會結社嘅自由，咁人哋去同一啲同聲同氣嘅團體去交流下，有咩唔妥咧？咁而且咧，當然咧，亦都提出個所謂雙重標準嘅問題啦。咁台灣啲大選包括2016年年底嘅總統大選啊、立法會大選一氣咧咁人哋會留意到咧民建聯啊嗰啲都有人去嘅喎。咁點解即係民建聯去台灣民建聯嘅大員去台灣訪問啊、交流啊，民建聯嘅大員去見英國、美國嘅總領事嘅官員啊咁啊得。但係如果你係泛民嘅人啊，呢啲本土嘅組織去咧咁就唔得，咁就要批評。咁呢個係好唔啱，係好明顯嘅雙重標準噶嘛。其實咧，即使係
中共負責統戰、中共負責涉台事務嘅官員咧，其實根據台灣嘅媒體報導咧，或者根據咧台灣綠營嘅人士咧嘅透露咧，佢哋都經常接觸台灣綠營嘅人士㗎，都想請佢去中國訪問啊咁㗎咁比較成功嘅例子、明顯嘅例子就係相當深綠嘅當選咗高雄市市長嘅陳菊啦佢嘅政治光譜喺台灣綠營嚟講都幾深綠㗎，咁佢咪一樣接觸，一樣請佢去，咁點解州官就可以放火？百姓就唔可以點燈，甚至係都係民間組織政黨嘅民建聯，佢又可以去台灣去觀選，又可以見下各大政黨嘅總部嘅負責人啊咁而家呢一啲本土組織去，你又要全線動員去攻擊佢咧咁咁其實講真，咪又係嗰句，咁你對於呢啲年青人，究竟係真係打壓咗佢嗰個港獨思潮啊，抑或更加累積佢哋嘅不滿呢？你嘅對台灣政策係成功咗啊，抑或更刺激起台灣人嘅反感呢？咁呢個答案真係好清楚嘅。係啊，咁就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就係話講真，你話同對外交流，你話對台灣交流，其實呢啲我哋又唔係話，咁你香港係咁樣噶嘛？即係你雖然你話基本法規定咗係嘛，我哋係冇國防外交權利，咁但係問題就係話，喂你政黨同埋政黨嗰個叫交流之間，公民社會團體同埋公民社會團體交流咁啊，好似好正常。咪就係咯，同埋即係嗰樣嘢啦，喂，即係你都要自己反省下啦，大佬啊！即係其實根本上自決邊度嚟咧？獨立邊度嚟呢？其實嗰個大前提就係因為我哋想方設法，你亦都即係喂叫做係圖窮匕現，就話俾你聽，成個即係所謂普選啊，即係政改啊，呢啲嘢全部都係假嘅，係嘛？即係你最近亦都係除咗梁振英又好，梁振英佢都接受咗呢個鳳凰衛視講啦，係嘛？佢都話政改未來5年。冇希望㗎啦，係咪？你哋要咩啊嘛？公民提名啊嘛。咁但係你冇公民提名嘅一個政治改革，係唔係普選嚟㗎啦？咁要假嘢你都要接受嘅話，咁嗰個就唔係即係我哋想要嗰樣嘢啦，係嘛？即係完全冇意義啦。咁所以既然呢一條路行唔通，即係好自然喎，香港人積極嘅人就會咁樣諗啦，就係我哋要諗 what next 係嘛？即係我哋唔可以完全俾你主宰我哋點樣行條路點樣行。喂，當你自己一步一步收窄嘅時候，連高度自治都唔俾講喎。喂，咁我哋可以點咧？係嘛？你唔能夠用高度自治嚟到抗拒北京對港嘅政策。係啊，呢個最先講其實係我哋呢個節目啊嘛，係嘛？即係我唔知張德江係咪聽過呢個節目咁樣講然之後就即係咁樣去納入咗佢講話入邊啦，係嘛？咁我覺得呢個係正正就係因為香港人對你。即係所謂政治改革啊，呢啲嘢全部非常之失望，先至其實會有一班人會諗出嚟，係嘛？即係個情況就係咁樣咯。咁好，今日我哋嘅時間差唔多啦，我哋轉頭翻嚟，我哋講下呢個北韓嘅問題咯，又。